咁要開真正自己個箱啊！我都開咗好多箱㗎啦，先開。地下做，噔噔。其實咧，又真係要讚下今次 TM7 呢一個箱嘅設計嘅。咁你見到啦，開箱之後咧，佢係咁樣開啦個箱。首先，即係有面同底分啦，係咪？咁你開咗之後咧，佢入面基本上咧個風險就比以前低好多啦。咁當然都係佢哋由錯誤中學習啦。如果收過之前嘅箱嘅都知道㗎啦。之前個紙箱係確係，雖然佢話嗰啲乜鬼物理學原理啦嚇，但係感覺係唔良好嘅。咁呢個 OK 嘅啦，嗰個基本上佢冇說明書。雖然我真係好中意睇說明書，但係佢冇啊。基本上佢改呢個咧，陣間都會影俾你睇，不過係冇嘢睇嘅，因為我都睇咗之前收另外一個部嘅時候嗰個說明書㗎啦。因為其實點解佢會冇說明書咧？說明書喺部機入邊，嗰個 iPad 畫面咧已經包埋說明書啦。好啦，嗱睇到啦，佢入面咧係分3個箱嘅，呢一個係 Aroma 啦，咁然後最底下就係部主機啦，然後呢度就係個主鍋啦。個主鍋咧佢係有睇開我個開箱啊嗰樣嘢就知道，其實係兩個一個外殼同埋一個入面嘅，咁咧佢係非常之實淨嘅，你都見到啦嚇，而家實淨嘅啦，基本上啲紙箱全部咧係有做一個真空嘅，抽咗真空嘅一個 sealing 嘅，所以啲配件嗰樣嘢咧就安全好多啦。我轉頭再影其他俾大家睇下，因為單手。咁又翻嚟 part 2啦，咁開晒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咁你都見到啦，個 Remote Tray 咧，其實個包裝就非常之正噶啦，已經即係全部做咗一個咁嘅處理，所以就唔驚話撞花啊，或者係會唔會話撞到歪咗啲膠咬咗啊？我諗呢個都會好味噶啦，因為真係 perfect 嘅一個 box， 再加埋呢個膠袋，不過唔用俾人話環保嗰方面喺。咁但係咧。就真係好靚㗎，包頭已經係。你睇呢啲位置係完全冇鬆到位啦。嗱，冇量杯蓋嘅，注意下，冇 missing 係冇量杯蓋嘅。佢有個蓋仔，但係個蓋仔唔係量杯蓋嚇。咁咧，然後咧就係重頭戲就主機啦。個主機好重啊，最重係個主機嚇。咁嗱，呢支新嘅 Spatula 啦，呢一個係有一個嘅出面團嘅嗰個twister 喺度嘅。個扭扭喺度嘅，咁會容易啲出。咁然後打開睇下啦，嗱，全部都做晒處理㗎啦，全部都包得好好嘅，就算拎佢哋都唔使點擔心。嗱，我老實講呢部我會跟我返香港一排嘅，咁我都唔需要擔心，我會淨係咁樣去拎呢一盒，係咪？咁樣去拎係咪？咁樣我就會連呢個我會連盒嘅，因為始終呢個係一個電腦個 part。之後嗰啲其實就可以入大行李箱，呢個就可以 hand carry 嘅，呢個 size 係 OK hand carry 嘅。仲有一個細節位，之前一路都唔記係知嘅，但係唔記得同大家講嘅係咧，如果注意翻咧，而家咧 TM7 咧比較起 TM6啦，我哋係有6支針嘅。即底下個針個插針位係6支嘅，咁所以咧佢整部機嘅個恆溫啊穩定性咧都係再提升咗嘅，所以我都講其實 TM7 同 TM6 最大分別唔係話外形啊嗰方面嘅，唔係一啲咁嘅嘢，而係一啲比較細節位嘅嘢嚇，咁可以慢慢去試驗嘅。其實一用起上嚟就發現個細節位嘅唔同。咁睇下呢個要揾人幫手先做到，因為真係要2手先開到出嚟，好實淨嘅，凸凸痕嘅，一定要2隻手先至攞到，一隻手都搞唔掂。嗱，好穩陣嘅呢個，好穩陣嘅一個包裝。OK， 好。嗱，全個做咗一個 packing 嘅，所以咧拎去邊度都好容易嚇。OK， 開嚟睇下先。嗰日都開咗一個嘅，不過今次係自己嘅呢個。嗱，就係咁樣啦。呢個係個蓋啦。
新嘅網窩啦，其實個質地係靚咗好多。嗱，呢一個就係新嘅蓋仔，但唔係量杯，絕對唔係量杯嚇。咁佢其實冇乜影響嘅，都係個 cover 嘅啫。就功能性上就唔係以前嗰樣嘢嚟嘅。OK， 呢度 OK， 單手都搞掂，新煲都搞掂。嗱，唔係我特別大力，係真係而家好開好多嘅。咁樣拎出嚟，把刀咧就同以前 TM6一模一樣嘅。OK， 同以前 TM6一模一樣嘅。咁可以用翻之前如果你買咗未用嘅刀都可以用翻。OK， 就講到呢度先。好啦，你同佢再做多一個最後一個步驟嘅開機儀式，得噔。做一次中文開機畀你睇下先嗱。如果我用繁體中文嘅話，咁國家千祈唔好改啊，都係要用翻英國嘅，一定噶啦呢個。睇下所有嘅安全指示喺度啦，都係同大致上同之前差唔多。咁當然有啲新嘅嘢啦嚇。咁然後就 WiFi setting。當你登入咗 Cookie Do 咧，佢就會有呢個畫面喺度啦，就問你想點樣去鋪排你嘅畫面啦，你係可以自己揀嘅。咁或者自己規劃都得啦，當然嚇。又或者係將所有嘅tools 放喺第一頁啦。咁呢個你可以隨時改嘅。OK， 咁呢個自己規劃啦，鍾意實用嘅工具啦，同埋我喜歡每日靈感。咁我就撳咗自動規劃睇下點先。例牌更新，咁我更新完再同大家分享。